好，各位你哋好。有時咧，我唔知你覺唔覺得咧，教會咧同埋黑社會都係咁上下嘅啫。大家都係會嘅。咁啊，第二咧就係、其實教會同埋黑社會都好強嘅號召力。當有啲咩事嘅時候，吹雞咧就好多人出現㗎啦。我教會試過有一個嘅會友，佢喺醫院做手術，咁樣咧就手術失敗，不斷嘅流血，差啲要死。我哋即刻去 call 人，短短唔夠半個鐘頭，有成60幾人包圍嗰個嘅手術室。不過就唔係揼個醫生，就係喺手術室出邊嚟到祈禱。咁但係黑社會都一樣啫嘛，一吹佢就好多去斬人嘅，但我哋救人。仲有一樣嘢咧，你有留意到黑社會稱啲人點啊？兄弟，但係教會係稱弟兄，係調翻轉有少少分別。咁我哋叫啲姊妹就姊妹，但係出邊就叫大家姐，係咪？但係仲有一樣嘢好特別嘅，就係、黑社會講嘅嘢，出邊啲人唔係好明。同樣當我哋喺教會嘅時候，我哋講嘅嘢，出邊嗰啲唔係基督徒咧，都唔係好明。啊，有冇靈修啊？話咩嚟㗎？佢唔知咩叫靈修，係咪？嗱喺羅馬書裏邊有幾句嘅説話，可能有啲人都唔係好明嘅。第一就係咩叫因信稱義咧？我成日都講因信稱義係咪？好，大家咧如果有聖經嘅，不如我哋打開羅馬書第5章。羅馬書第5章，我哋今次嘅主題主要喺第5章到第8章係咪？如果得嘅，我哋揾到第5章，我哋讀第9節啊嘛。第5章嘅第9節，我哋一齊嚟讀出。第5章嘅第9節，我哋一齊嘅嚟讀出。就更要藉着他免去神的憤怒。OK， 好，喺度讀埋落去嘛。因為我們還作仇敵的時候，且藉着神兒子的死，得與神和好。既已和好，就更要因他真得救了。不但如此，我們記着我主耶穌基督得與神和好，也就藉着他以神為樂。OK， 第一就係點解神會憤怒咧？我哋唔好再將我哋嘅神變成一個慈祥嘅老公公。神係聖潔嘅，但係當人有罪嘅時候，神唔係唔想同我哋喺埋一齊，只不過罪成為人同神之間嘅隔膜，罪亦都會破壞咗人與人之間嗰個嘅關係。就可以強調罪嘅可怕係咪？你諗下，如果兩夫婦彼此相愛、互相尊重，係幾咁美麗？但係如果有一方犯罪，佢縱慾，佢放棄咗或者佢冇嚟去尊重自己嘅配偶，引嚟嘅結果就係關係上邊嘅決裂，係咪？好啦，神係聖潔嘅，神唔係唔想愛我哋，但係當我哋有罪嘅時候咧，罪就成為人同神之間嗰個嘅決裂啦。我舉一個例，當年我個女咧，仲係好細個，讀緊幼稚園高班，星期日晚咧，我哋要去飲啊，咁啊，於是冇辦法啦，我都要帶佢出去。咁咧夜晚7點零鐘出去，佢簡直就係澳洲嘅特產，知唔知咩啊？樹熊攬到我實晒，咁咧成晚都攬住，咁啊好唔舒服。咁點算咧咁樣？到10點零鐘到啦，我哋都冇食完就走啦。當我哋坐火車嘅時候，我哋好溫馨，我哋攬住佢，攬住我，大家瞓覺。點解突然之間我女，我即刻醒咗喎！喂 Stephanie， 你想嘔啊？佢識講嘅，但係咁我就話你嘔你出聲嚇，得一件西裝嘅大佬，好原來冇啦係咪？咁於是警醒啦，雖然醉咗2次，但係都冇事。點知當我去到我屋企嗰個火車站，我落車太和站，因為冬天嚟嘅，好凍。冷風一吹，哇！緊要啦，係咁嘔出嚟。咁你知我做乜嘢？我即刻將我個女掟開咗。嗱，
掟開咗同埋掟咗係兩回事嚟㗎。大家明唔明嗰個意思啊？掟咗就咁就直頭掟咗，一名我。咁但係咧掟開咗咧就係將佢伸開嚟，將佢一咬，好簡單，因為佢輕嘛，佢跟住係咁咬我落嚟。當佢咬完之後，你知我做乜嘢啊？我再戳佢兩戳，因為地震係會有餘震㗎嘛。我驚我一派入嚟嘅聲餘牛咁咪死，所以再戳多兩戳冇嘢啦。OK。咁即刻點樣咧？因為我不嬲都係用毛巾嘅，我好環保。即刻同個女抹嘴啦，跟住叫我太太攞啲報紙冚住啲污糟嘢。嗰班由7點鐘到11點鐘，我同佢都攬到好實。係嗰剎那之間佢要嘔嘅時候，我即刻要掟開佢。我以為考大家個 IQ 題，食乜嘢係最肥嘅？知唔知？一時間問題，我好快係講答案俾大家聽，就係食埋佢係最肥嘅，即係大家明唔明啊？你點解食埋佢啦？冇嘥，食埋佢係最肥嘅 ，OK？ 即係咁似 ，OK？ 但係我平時我個女食隻嘅，我一定會食咗佢嘅，唔好嘥啊嘛。但係今次我唔可以忍受到，喂唔好嘥啊！唔得，太污糟啦啲嘢。點解我哋剎那之間要分開？就係因為我愛我個女，但我愛唔落去嘔嗰啲嘢。明唔明呢個道理？神好愛我哋，但係罪成為人同神之間嘅隔膜。神係公義聖潔，所以神對罪有呢個嘅憤怒。但係佢又愛我哋，於是耶穌都為我哋死，代替我哋受罪嘅刑罰。我成日都講唔好再去強調信耶穌上天堂、信耶穌落地獄呢樣係錯嘅。聖經用地獄即係得4段經文去形容嘅啫，完全唔合理嘅。如果你睇嘅時候，地獄係跌落無底坑，喺永遠嘅黑暗裏邊，有不滅嘅火燒你，有蟲咬你，4樣講晒啦，地獄。但係加埋一齊，我唔係好明。無底坑就永遠跌落去，永遠都跌唔完㗎嘛，係咪？好啦，但係可能摩擦就會生火啦，呢個跌落去係咪？但係入淵面黑暗喎，永遠都係黑暗裏邊，啲火冇光嘅咩？仲有條蟲點咬你啊？佢只係咬住你，唔可以再咬第二啖，因為再咬第二啖成點跌緊落去點咬啊？你應該快過嗰條蟲㗎嘛，明唔明啊？但係原來地獄呢個字係喺舊約裏邊一個城市嘅名嚟。個城市外邊咧係有燒垃圾，垃圾係永遠嘅，唔會點樣咧？係唔會燒完嘅，不斷有好多嘅即係垃圾抌落去。佢就用呢一個字嚟去描繪地獄，一啲冇用嘅、廢嘅、被神棄絕嘅，就會喺地獄裏邊係咪？就不斷嘅俾火嚟去焚燒。地獄係唔會有神嘅同在，神就係光，所以係黑暗咁解。而地獄係俾死人嗰陣時土葬咧，就係啲蟲會咬佢嘅。所以大家明唔明？聖經從來唔係用地獄嚟帶去嚇人，但係聖經永遠係用神嘅愛去吸引人嘅。所以羅馬書第5章佢點講啊？當我哋還做罪人嘅時候，耶穌基督已經按所定嘅期為我哋死，神嘅愛喺度向我哋顯明。就講我睇唔係我哋去先愛神，係神首先去愛我哋，係咪？喂，你未出世嘅時候，你嘅父母已經預備你嘅出世，未婚懷孕嗰啲唔算數嚇，即係有計劃地去生你出嚟。你啱 BB 仔嘅時候，而家香港嘅父母已經為兒女已經買定啲教育保險啊，因為個公務讀書咧好貴嘅，其實都唔知道讀唔讀得成書，但係已經同你買定保險啦，係咪先？絕對唔會有個媽媽話：喂，都唔知生唔生得出嚟嘅啫，生咗出嚟又識同你買一揾 BB 床啦。係唔會嘅，係一早已經預備定晒啲嘢，然後等呢個嬰兒嚟到出世。聖經好清楚講，當我哋還做罪人嘅時候，基督耶穌已經按所定嘅期為我哋死。羅馬書嗰好清楚講，神嘅愛喺度向我哋顯明，為義人死係有，為好人死或者有咁做，唯有基督在我哋還做罪人嘅時候，為我哋死，神嘅愛顯明。所以請你記住，聖經只係用神嘅愛吸引我哋。絕對唔係用地獄嘅恐怖咧嚟有嚇怕我哋。好啦，我哋再要睇另一樣嘢就係乜嘢叫稱義咧？中文譯得好好喎，
就稱我哋為義，唔係你真係咁有義嘅。我舉一個例，佢得罪我一錘揼埋佢，點一啲佢閃得快，我揼錯咗隔離嗰個。咁我一同佢講：喂，大哥對唔住，饒恕我啦咁樣。我雖然向佢認錯，好，算啦，我當冇發生過啦，我饒恕你啦。但係唔好忘記，我揼佢嗰嘢咧，其實係喺度嘅，只不過佢唔再去計較我打過佢一錘啫。明唔明呢個道理？當我哋犯罪嘅時候，我哋已經係一個罪人嚟㗎啦。呢個罪其實係永遠抹殺唔到嘅。但係當我哋真正承認我哋嘅罪嘅時候，神佢係願意忘記呢一個嘅罪，當我哋冇罪，饒恕我哋，所以我哋係被稱為義，我哋係一個義人。但係中文好好係稱我哋為義，意思就係我哋相信神嘅救贖，於是我哋得着神嘅赦免，神就唔再當我哋係有罪，我哋係一個義人。OK， 明唔明呢一點？好啦，但係請你亦都要好小心，信耶穌就唔係買保險。我衰咗之後，對唔住啊，耶穌，求你饒恕我啦。咁神就話：你曳啊，下次唔好去玩啦。唔係啊，我哋一齊嚟睇羅馬書第6章，我哋讀第1、第2兩節啊嘛，第1、第2兩節。第6章嘅第1、第2兩節，我哋一齊嘅嚟帶入去讀出好冇？這樣怎麼說呢？我們可以仍在罪中，叫恩典顯多嗎？斷乎不可！我們在罪上死了的人，豈可仍在罪中活着呢？我呢度好清楚講俾我哋聽，好重要。信咗耶穌之後，我哋唔應該去再犯罪。點解？琴日我哋講，我哋係俾罪轄制住，係一個罪嘅奴僕嚟㗎嘛。我哋冇呢個自由唔去犯罪。但係我哋信咗主嘅時候，一個好大嘅分別就係我哋慢慢有能力唔再去犯罪。呢個係聽晚黑我哋要睇嘅好重要主題，係點樣可以嚟到有一個成熟嘅生命。好重要就係我哋有呢個抗罪嘅能力。聽清楚我講，基督徒冇免去試探嘅能力。你同我一樣會面對好多嘅試探，但係我哋有能力抗拒罪惡。我哋唔可以再犯罪，令到神嚟到失望啊！所以我話斷乎不可。係如果我哋真心悔改認罪嘅時候，我哋係會蒙神嘅赦免。但係請你記住，神係公義嘅，你仍然會有罪嘅刑罰。特別好重要嘅一個嘅信息，就係今日罪，縱使我哋被神赦免，但係神仍然會刑罰我哋，因為神係公義。我舉一個例，或者我舉2個例，大家就會明。我個外甥女即係我家姐個女，當年好細個，我住喺一啲鄉村地方，咁啊好凍嘅，咁咧佢係走嚟咧。即係我家姐帶第2個女嚟探我啦。咁嗰時有啲嘅叫做咩咧？暖爐啊，好似多士爐咁嘅啫，有條發熱線嘅啫。但係咧仲冇乜保護嘅，即係得好疏落嗰啲嘅鐵有照。咁我因為喺市區住，未見過呢啲咁嘅爐，好得意咁幾靚橙色嘅。跟住話咩嚟㗎？哇！解釋俾你聽。我話嗱，好熱㗎，千祈唔好掂落去啊！掂落去咧就辣得你好痛啊！講咗㗎咯。仲有，如果你唔聽話咧，你掂咧，佢會打你㗎。知唔知道？知道。OK， 咁於是我就住嗰啲村屋嚟嘅，咁啊2層高嘅啫。咁咧就直頭我覺得自己住康樂園好勁嘅，不過唯一一個分別就係冇廁所嘅啫，即係我住咗需要收集好多膠袋有陣時。咁呢啲嘢唔使認。OK， 好。咁跟住咧，我哋點樣咧？我哋喺傾偈啊。當佢傾偈嘅時候，冇幾耐聽見好大嘅喊聲。原來我個外甥女咧。叫佢唔好做，佢就係要做咯。佢嗰隻手咧掂嗰啲發熱線啊，大家可以想象到係咩事咯？哇！直頭辣到真係腫晒，於是咧即刻用古法嚟有炮製，
擠完牙膏箍咗佢，有啲人話唔得啊，要搽豉油啊，咁樣跟住淋豉油，哇，紅黑都做晒，跟住我就抱佢出去出邊村口咧，坐的士趕去急症室同佢睇。咁當然呢啲都唔係好嚴重嘅嘢嚟嘅啫。咁於是即係醫生同佢包紮咗傷口，洗傷口之後，咁我翻去啦，翻到我住嗰度啦。咁咧佢都好痛，跟住佢較為平復翻之後同我講，佢會同你講過啲咩嘢？我咪同你講，唔可以掂嗰度，掂嘅時候係會痛嘅，知唔知錯？知啊！依家仲搞唔搞？搞啦！舅父話過，如果你唔聽我話嘅時候，我會點？打！咁而家打你好冇？哇！佢嘅答案令我安心。咁樣，我幾驚話咁打啦，即係燒壞腦啦嘛，係咪？咁而家係燒壞隻手指，即係冇燒壞個腦，咁都係安心嘅。OK， 大家明唔明呢個道理啊？我饒恕咗佢，因為佢真係犯錯。我冇按我所講嘅嚟去刑罰佢，打佢係咪？佢罪得赦免，但係唔好忘記，佢係會痛嘅。仲有一樣嘢係咩咧？就係佢今日佢嘅手指嗰個疤痕咧，嗰啲肉咧都唔係好靚，個疤痕仍然喺度。大家明唔明呢個道理？點解我琴日講罪係令到無辜嘅人受害，但係罪亦都令到自己受住好大嘅傷害。所以請你記住，有陣時我都覺得有啲人講嘅嘢啱一半錯一半。後生仔錯咗唔緊要，最緊要改過。其實係有問題嘅，錯咗係緊要，唔係唔緊要。不過下邊嗰句真係啱嘅，要改過咯。最簡單舉一個嘅例，就係俾大家有個普選。你要認一個吸毒嘅人咧，吸毒嘅人，女性戒毒容易啊成功，定係男性戒毒成功容易？普選一人一票，即係每人只可以投一票，你自己放棄權利投白票就冇得好講。OK， 好。認為女性戒毒容易成功嘅請舉手。女性戒毒成功容易嘅，哇！好嘢好嘢，舉定啦舉定啦 ，OK good， 好放低手。因為男性戒毒成功容易請舉手。哇！咦？5波啫喎 ，OK， 好好好。話俾大家聽，男性戒毒係容易啲成功嘅。知唔知咩原因啊？因為男性有意志力係咪？梗係錯啦！當一個吸毒嘅人，男女都冇意志力，但係女性容易揾錢。我接觸過唔少嘅女性戒毒者，因為我係關心戒毒工作嘅。一個女性，如果當佢要引起冇錢嘅時候，佢可能同一個嘅男性講：你俾100蚊我任你凌辱。啲男性係100蚊啊，抵喎，咁咪凌辱佢咯。但係如果個男性當佢引起嘅時候，佢冇錢，阿嬸20蚊啊，任㗎，冇問題啊，20蚊啊，得唔得啊？雖然收20蚊咋，但係都唔會有人俾20蚊佢啊，搞佢。你明唔明呢個道理啊？於是連20蚊都冇，咪要佢咩咯？佢咪要戒毒咯。所以點解男性戒毒啲容易咧？就係咁啦。因為我介紹一本書咧，不過唔係好多叫蝶變，一對夫婦吸毒。我唔知你有冇睇到電影叫《生命揸 fit 人》，就係朱茵，就係寫佢哋。你知唔知個女仔16歲懷孕，當佢引起嘅時候，佢自己都出賣過自己嘅身體。但係今日佢已經成為基督徒，佢個女讀完 Ivy 出嚟做嘢啦。但係好真，當佢再諗翻過去一啲黑暗嘅日子，嗰種傷痛係好大。所以為咗神唔再難過，為着我哋自己，為着我哋周遭嘅人，我哋更加要好認真。所以保羅話：今日你已經得着拯救，你唔好再喺罪嘅裏邊。
係斷乎不可。我哋唔可以再犯罪，絕對唔好諗住我信咗耶穌，因為我有保險，只要我認罪，神就會赦免。如果你咁慣上去嘅時候，你呢個認罪都唔係認真嘅。但係當你真真正正好真心悔改認罪嘅時候，但係神話佢會赦免我哋嗰個永遠嘅刑罰，但我仍然會遭到罪帶嚟嗰種嘅審判。唔詳細講，你諗下大衛當佢犯奸淫殺人，後尾先知責備佢去悔改，寫下懺悔詩，去真心悔改，但係帶嚟嘅禍害係幾大？你自己睇，係完全預計唔到。所以我哋要好小心。所以聖經話到，當我哋信咗主嘅時候，我哋係得着呢一個赦免。但係同樣羅馬書第8章最尾嗰段係值得我哋要去欣賞、去讀、去記。點解呢？原來神唔單單將我哋從罪惡裏邊拯救出嚟 ，release from sin， 亦都係從好多好卑賤嘅地步裏邊將我哋嚟到提升。係我哋係有罪，邊個人冇罪啊？我哋每個人都可能有一啲好卑污嘅過去。但係如果神赦免咗我哋嘅罪嘅時候，仲有邊一個人可以控訴我哋？羅馬書第8章一個好勝利嘅呼喊。如果耶穌基督已經為我死，仲有邊一個人可以嚟去指控我？仲有邊一個人可以控訴神所揀選嘅人？神係最終嘅終審庭。神如果話饒恕嘅時候，冇人可以再控訴到你。一個犯罪嘅人係抬唔起頭嚟，但係當我哋罪得赦免嘅時候，我哋喺神裏邊可以得呢一份嘅信心。從自卑裏面得到提升，喺教會裏邊，我哋好着緊嘅就係關心嗰啲被輕視、被忽略嘅人。我喺香港每個禮拜二都會對住班智障嘅人咧 ，mentally retarded 嗰啲咧，你帶佢去分享信仰。全港九第一隊智障基督少年軍係我去建立我哋嘅隊伍，好可愛嗰班人。你唔好諗住年輕喎。30幾40歲嘅咯，但係你冇諗下，你冇見過啲年長嘅智障嘅人㗎？除咗你見到我之外，你有冇留意到佢哋冇乜年長嘅智障人？因為佢哋嘅生理咧，去到40零歲就會死嘅，但係佢哋死得好安詳，係瞓下覺就死嘅。所以你見到啲60、70歲嗰啲，你見唔到呢啲嘢人，佢哋好可愛，好單純。即係譬如我去外地咧，我一定會買啲嘢翻去請佢食嘅。話我去澳洲咁啊，梗係買啲結糖請佢食啦。但係你如果我翻屋企淨係俾每我太太、我仔、我女每人俾一粒呢結糖啦，實俾佢鬧死啊！就係咁少嘢。但係智障都好開心，哎呀好嘢，有啲糖食，好可愛。點解我哋會關心呢啲人？就係因為我哋嘅信仰，神愛每一個人，每一個生命喺神眼中都好寶貴。所以呢班人佢哋嘅自信都得到提升，係咪？請你記住。人睇我哋可能係睇我哋嘅學術水平，讀邊間學校，你揾幾多錢。但係聖經話到嘢話睇每一個人，唔係睇佢嘅外表。人神不像人看人啊，人係看外貌，神係看內心。你一個單純嘅心，神就愛你。於是你嘅自信心都會大。同樣神亦都可以將你從自傲裏邊你要釋放出嚟喎。你自以為是啊！原來，當你真係認識咗神嘅時候，你知道今日你要努力，但原來你所擁有嘅係神所賦予俾你。如果神要收翻嘅時候，你乜都冇。我最深感受，當年我個仔喺紐卡素啱啱贏個波啊，升咗第5啦。咁樣咧就你都係去咩咧？畢業嘅時候，我過嚟英國，我哋一家人咧就睇佢嘅畢業禮啦。咁我過得嚟嘅時候就好多嘢做啊，跟住我去咗北愛爾蘭講道，去完北愛爾蘭講道之後就再去咗委內瑞拉，因為委內瑞拉嘅教會同我講就話：喂，我哋冇錢請你由香港過嚟，但係知道你嚟英國，我哋有錢咧請你由英國過嚟，可唔可以由英國你過嚟咧？咁又已經慳咗半機票啊嘛。正如今次我完咗呢度咧，我仲要上去咩咧？上去蘇格蘭講道，因為我張機票咧都幾貴嘅。咁如果全部你哋俾晒嘅時候都幾攞命嘅，所以而家咧蘇格蘭嗰邊會分擔一部分，於是咪上蘇格蘭講道。好啦，咁我講完晒道之後，再翻嚟搣翻我啲仔咧就去玩啦。
我最記得係唯一一個主日，嗰陣時去到瑞典，我就之前嗰2日喉嚨痛得好緊要，失聲，我講唔到嘢，我講咁樣。咁嗰日我哋去崇拜，都揾咗間華人教會去敬拜咯，唔係好多人嘅啫。瑞典嗰啲華人教會都係得個30零人到，所以我哋幾個人3年喺度去，佢哋一定會知嘅。咁就要歡迎啦！我哋好歡迎佢哋新嚟嗰啲人，請你起身自己我介紹，好似上我哋起身。哎呀，沒事啊咁樣，佢哋好好喎。其實聽唔到我講乜都拍手歡迎我咁樣。我自己曾經拋我咩咧？我有講道嘅恩賜。但係當我發覺原來當我一失聲嘅時候咧，你係乜都冇。你唔會請一個，哎呀，我哋聽下馬先嚟落㗎，即係你唔會聽到呢一啲咁樣，係咪？所以當我哋真正認識神，了解咗神嘅作為嘅時候，可以將我哋從自卑嗰個嘅枷鎖裏邊 release， 以至到我哋有自信，或者從自傲嗰個嘅情況裏邊，我得到釋放，以至我識得謙卑自己。又或者以為自己好好、自以為義嘅人，當我哋對照翻神所定嘅標準，我哋都能夠從自義嘅情況裏邊嚟到降卑，承認我哋嘅不足。所以今次好重要嘅主題，原來神嘅救贖唔係單單叫我哋免去罪嘅刑罰，係叫我從好多方面嚟到釋放。雖然係咁啫喎，但係好多未信耶穌嘅人咧，都唔係好肯去信耶穌。點解咧？因為佢未信耶穌嘅啲人都會覺得，哇，大件事，信咗耶穌好多規範，呢樣又唔得，嗰樣又唔得，呢樣又唔準做，嗰樣又唔準做，我失去咗自由，好慘係咪？嗱，當然係佢哋嘅誤解，但係又有陣時我都要覺得教會要檢討咯。有陣時會唔會將咗啲聖經以外嘅嘢，將啲枷鎖咧加咗喺我哋嘅身上邊？呢個好大嘅問題。我13歲開始返教會，當年咧就係必屠殺啲流行歌星啊，我哋幾中意聽。但係教會認為彈吉他咧係屬世嘅，好唔得嘅。我當年咧，即係嗰個年代追女仔一定要識彈吉他㗎嘛，第一首梗係 Today 啦，係咪先？係啦。咁嘅時候，原來帶個吉他返教會唔係彈咋，都俾人哋喺背後話。唉，呢啲愛世界嘅屬世離晒譜，唔準睇戲喎。但我教會對面就係戲院嚟嘅，我成日都睇住嗰啲 poster， 咁咧嗰陣時睇戲咧又睇得唔安樂，我往往就睺佢咩咧？啱啱開場嘅時候先咁入去，一打再會嗰2個字咧，都未着燈我就即刻飆走㗎啦，好似唔知犯緊啲咩罪，帶埋鹹濕戲嚟喎，正常戲嚟喎。OK。有一次好得意走出去嘅時候，啱啱做到團長喎，你又睇嘅，我係副團長，原來我哋已經同心喎，都係同我睇嗰套嘅喎，我咁神奇即係你知唔知有陣時我好驚係教會將某啲嘢加咗喺人嘅裏邊。好簡單舉個例啊，我今日都係講笑，牧師今日講，當佢見到即係嗰一年佢嚟到 SES 見到全部都係黑色頭髮嘅人，佢好大感動。哇！今年唔係喎，佢應該見多咗一個白頭髮嘅人喺我哋當中喎。哇！佢唔知感唔感動咧，就係咧，即係影緊 video 嗰個係銀髮嘅喎，係咪先？多咗一個。但有陣時教會裏邊啲人覺得，哎呀弊啦，飛仔嚟嘅，屬世嘅呢個染金毛，呢個染頭髮唔好。咁我可接受到人哋染髮㗎，你知唔知啊？點解白頭髮染黑冇人去鬧嘅咧？但係如果你染金色或者要染銀色，你就話佢唔啱咯。咁即係有顏色歧視嘅啫喎。於是我諗通咗啦，冇所謂咯，都係裝飾嘅一種。我只會去問一個問題就係、是，究竟呢啲染料咧，會唔會影響你嘅健康啫？係咪先？即係一改良咗染料冇所謂咯，係咪先？但係如果以前嗰啲係好唔得㗎嘛，攞啲有油嗰啲更加唔得添啦，嗰個係絕對影響你嘅健康啦，係咪？所以有陣時我哋要睇通一啲嘅嘢，但係我哋不得不承認有陣時有好多人唔信耶穌，覺得信咗耶穌又要返教會，信咗耶穌又話要奉獻，信咗耶穌話要睇聖經，哇咁多嘢做，唔好搞我啦！但係大家基督徒都明㗎啦，
你係咪個個禮拜翻崇拜嘅？你冇翻嗰個禮拜，教會牧者會上嚟塔你走啊！你應承咗，你洗禮嘅時候應承奉獻，你冇奉獻嘅時候，牧者會喺你門口噴油啊，欠奉獻。再唔交嘅時候，抌嘢入你間屋嗰度啊！有冇啊？冇嘅，所以呢啲係唔信人對我哋嘅誤解啫。咁但係真係再諗深一層，有時有啲嘢唔可以做嘅，究竟對我哋好唔好先？我最記得我出嚟做傳道人嘅，幾多年之前啊？34年前。當我嚟去做傳道人嘅時候，我第一個探訪嘅家庭，我到而家都唔會忘記。嗰個太太就翻我哋教會，啲仔女翻我哋教會，一個仔女而家喺間學校裏面做副校長添啊，好勁。但係我爸爸咧就唔信耶穌嗰時，我去探佢嘅時候，佢吉我喎，食緊飯，跟住擔住口煙，信耶穌咩都唔俾做，信耶穌食唔食得煙啊？咁我食唔到啊，你食到咩？咩食唔到而家？你食乜？你唔係你吸唔係噴啫嘛？你都唔係食，咁我叫食㗎嘛？你有食到咩？咁跟住我就話俾佢聽，其實聖經冇話俾我哋聽唔可以吸煙嘅喎。好真咁講，你食煙咧係唔影響你嘅得救嘅，但係你食煙係影響你嘅健康，咁可能加速你見主嘅啫，我就相信。咁跟住我就問佢。我話呢日食幾多包煙啊？嗱，我唔係好知。我話呢日食包半至2包，我都幾勁㗎咯，應該30至40支啊。咁我同佢講：你唔食煙得唔得？佢冇諗冇問翻佢。佢話：掉煙龜咯，辛苦啲咯。我話 OK， 我話有自由㗎。我話我信咗耶穌，我有自由選擇食煙，我亦都有自由選擇唔食煙，但係我運用我嘅自由權。唔去食煙啫嘛，但係你以為我好辛苦啊？跟住佢又死唔忿氣，跟住問我啦：咁你飲唔飲得酒啊？咁我話：呢個有聖經有講喎，係可以飲酒喎。因為保羅咧寫信俾提摩太咧，仲話俾佢聽：你身體唔好啊，你個啲口氣好大啊，你要飲下酒啦。喺提摩太後書嗰度有講㗎。咁聖經更加喺以弗所書入邊有講，話咩咧？不可醉酒。酒能使人咩啊？荒蕩係啦，唔係我太熱啫，我諗住喺適當時間除衫會好啲，即係咪？原來咧，佢話唔可以飲酒，不過酒會令到人有陣時會有問題，使人荒蕩。咁即係話，我係運用我嘅自由權，我去選擇飲酒，同埋我可以選擇我唔去飲，係咪？跟住我就問佢啦。我話你唔飲酒會點啊？佢因為係做而家用講咧就係物流業，但係嗰陣時講咧就係做咕喱，係做運輸嘅。咁咧好啦，而家當然物流業係好廣泛嘅嚇，唔一定要搬嘢嘅啫，點人做嘢都得嘅。好，但係佢嗰時係做搬嘢，佢一路飲啲中國酒，一路食緊嗰啲即係好大嚿肉啊，斬大嚿叉燒嗰啲咁樣咧，肉冰燒啊。咁咧佢話：我唔飲酒，邊有力做嘢啊？我同佢講。係你冇自由，因為你唔飲酒，你會冇力；你唔吸煙，你會好辛苦。但係我係運用咗我嘅自由，我選擇放棄唔食煙，我選擇唔去飲酒。但係你以為我辛苦咩？但係唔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嘅祝福嚟。大家明唔明白？好多人以為做基督徒係冇晒自由，但係唔係咯。好啦，我哋會睇翻上一堂我哋結束嘅時候，耶穌講咗一句嘅説話，我哋一齊再嚟帶佢去讀馬太福音第11章嘅28到30節，28到30節，我哋一齊嚟讀好嗎？
我凡勞苦擔重擔嘅人可以到我這裏來。呢一個勞苦擔重擔絕對唔係指苦力、僱力，唔係指運輸工人。如果唔係嘅時候，你同我都唔使啦，係咪？但係勞苦擔重擔嘅係指兩方面，第一係體力上面嘅付出，第二係心靈裏邊好多嘅壓力。我話你嚟到啦，我就使你哋心裏邊得享安息。其實每一個人喺唔同嘅歷程裏邊，你都面對緊唔同嘅擔子，係咪？你作為學生，你就會點樣咧？你就會要面對好多功課上面嘅壓力。如果你係一家之主，你要承擔呢個家庭嘅責任，你會好辛苦。但係反而你有冇留意一啲唔需要承擔責任嘅人咧，係絕對唔會勞苦嘅。好不幸，我屋企細佬妹全部離晒婚，我最細嘅細佬從來唔會承擔家庭嘅責任，佢又冇做嘢，淨係問我老豆攞錢。佢個仔咧係阿爺咧，即係我爸爸咧，供佢讀書，去中學。佢係喺我家姐屋企長大嘅，佢成日出去玩，佢唔會為兒女擔心嘅喎。但係譬如我錫我個女咧，因為我琴晚我3:20咧就校咗鬧鐘起身，點解咧？我個女咧就同一個同學都係喺英國讀大學嘅時候認識嘅，咁咧就兩個人咧就過澳門咧去2日1夜去度假，我幫佢安排埋啲酒店買啲嘢，咁啊坐11點鐘嘅船，咁啊驚佢起唔到身啊唔知點，咁所以咧我琴晚半夜都起身咧就 WhatsApp 佢究竟佢去到邊啊咁樣，後尾佢終於咧即係覆翻我，我而家喺船嗰度啦，咁我就安然入睡再瞓覺，咁啊好快瞓得着。我因為我錫我個女，喂20幾歲㗎啦，但係我都關心佢，因為佢一個人即係同埋一個女同學一齊過澳門嘅時候，我真係有啲擔心。我今日都一路為佢祈禱，求神保守佢平安啊咁樣，即係呢個好重要。喂，呢個咪就係勞苦擔重擔咯。雖然即係佢係好乖，但係我愛嘅時候，我會有呢個擔心㗎嘛。咁但係今日呢度好清楚講，我哋凡勞苦擔重擔嘅人係可以進到神嗰度，神喺度得安息。但係跟住有一樣嘢喎，要負神嘅軛喎，即係一樣要孭㗎嘛。咁所以好奇怪。正如羅馬書第6章第18節，琴日我哋講係咪？我哋以前喺罪嘅限制裏邊，會成為罪嘅奴僕。但係而家佢點講啊？我哋一齊再讀第6章嘅第18節吧。我哋一齊嚟讀好冇？預備1、2、3。原來我哋成為義嘅奴僕係咩意思？第一，記唔記得我哋一開始講，真正嘅自由係有規範嘅，冇咗規範嘅自由咧係放縱，帶嚟好大嘅問題。啲魚咧游水，佢都可以有佢一定有規範嘅喎。佢一定喺邊度游啊？喺水裏邊游咯，佢中意游去邊都得。但係咧，我唔中意喺水裏邊游，我要上岸啊！佢砰一聲，你約落門跳上岸嗰度，佢會變成咩魚啊？死魚咯，因為佢脫離咗呢個範圍啊嘛。你明我個意思？所以今日基督徒咧，我哋都一樣有規範，係俾義嚟有規範住。聖經話真理使我哋得到自由，喺真理裏面你係會得到真正嘅自由。但係超越咗呢個真理嘅時候，你就成為罪嘅轄制者。所以我哋因為經歷到神嘅愛，我哋回應神嘅愛嘅時候，我哋甘心樂意受束縛。好簡單一段嘅經文，唔知大家熟唔熟悉？我哋一齊嚟到係去睇詩篇116篇嘅第16節。詩篇116篇嘅第16節，我哋一齊就讀出啦嘛。耶和華，好啦，究竟作者係僕人啦，定僕人嘅兒子咧？但係好奇怪，最尾嗰句話，你已經解開咗我嘅捆鎖。記翻我琴日講過咩叫奴隸？當你成為奴隸嘅時候，你係一生都要成為奴隸，你真係冇機會甩嘅。
但係如果個主人就話好啦，我都覺得你好好，你都服侍咗我咁多年啦 ，OK 冇問題啦，咁不如我放你走啦，咁佢就可以俾呢個嘅僕人咧，你帶佢離開嘅。但係如果啲僕人有心感受到呢個主人一路對佢好好，佢就話：我都唔想離開你，我想繼續服侍你啊！咁點？甚至你知唔知嗰啲奴隸，如果佢嘅兒女出世，都好自然就會成為奴隸嘅。但係而家有自由離開啦，但係佢話我唔想離開你，因為我都覺得你對我好好。咁個主人話：你諗清楚未？即係諗清楚啊嘛！好，如果諗清楚嘅時候，咁就要做一樣嘢。咁啊做啲咩嘢咧？咁樣，我哋會嚟到去睇，即係出埃及記呢度，我哋睇唔到嘛？咪出埃及記第21章第5到第6節，呢個帶出喺法例上面裏邊咧，要做一樣嘢嘅。我哋一齊就讀嘛，21章第5到第6節。倘或奴僕明説：我和我的主人和我的妻子兒女不願意自由出去，他的主人就要帶他到審判官那裏，又要帶他到門前，他為門框，用一嘴磚將他引導，他就永遠服侍主人。原來一個嘅律例，如果嗰個僕人願意甘心樂意啊，喺自由底下佢都願意服侍呢個主人嘅時候，就要做一樣嘢，就去到審判官面前，亦都喺人嘅面前有宣告，佢會做呢件事。咁然後咧，審判官就會點咧？就喺隻耳仔嗰度吉個窿，咁咧咁就代表咗咧呢個記號嚟嘅。就好似你結婚戴戒指，就係呢結婚戒指代表咗你結婚。呢一個嘅窿咧就係一個嘅記號，就係你願意一生為佢做奴隸。所以我都睇到原來女性係較為中意俾人哋奴役嘅，所以女仔係中意咧吉耳窿嘅。咁樣咧，但係而家男性都有平等嘅，因為男性都越嚟越卑微，所以而家男性都打埋耳窿㗎啦。OK， 咁原來釘耳窿咧係咁嘅原因嘅啫，所以我死都唔釘耳窿就係咁解啦。OK。但係你睇唔睇到一樣好重要嘅嘢係咩咧？就係、原來有啲嘅人佢甘心樂意去服侍。詩人點解會咁講咧？原來當我哋一開始睇到嘅時候，詩人數算翻自己好深嘅經歷，原來神不斷嘅拯救佢、救贖佢。所以第一節佢呢個點講？我愛耶和華，因為他聽了我的聲音和我嘅懇求。佢好愛神啊，因為神聽到佢嘅呼求，喺困難當中，佢經歷到神嘅拯救，好寶貴。弟兄姊妹，我哋冇呢份咁嘅雀躍，同人哋嚟講，哎呀好愛神，好興奮嘅嚟到同神嚟到相遇。因此我哋冇。舊年聖誕節，英國咪大風雪嘅，咪好多人咧翻唔到香港㗎嘛。咁啊，好多人就好痛苦啊嘛！我唔知你哋有冇喺當中啊？哇，仲慘過住集中營。其實呢啲人講嘅時候好有問題，因為佢未住過集中營，佢點知仲慘過集中營啊？係咪先？大佬你瞓喺機場嘅大堂嗰啲，瞓喺酒店嘅 lobby 係咪？嗱喺呢啲嘅人裏邊，咁啊喊晒啦！終於係有啲人醒目啊，上 Manchester 嗰度轉機啊，咁啊翻到香港，我睇你識唔識轉駁嘅啫，係咪？好啦，啲父母好緊張。係可能有2-3日冇涼沖，即係都幾慘啊！好啦，佢今朝早沖涼，哇凍到我傻咗，大佬！哇啲凍水借到落嚟，哇開咗好耐都係冇嘅，算啦，咬實牙根，洗濕個頭，洗埋個身啦咁樣，咁樣你聽見啲慘叫聲，係我嚟嘅真係，我話有冇水咁樣，係 OK， 好啦，但係請你記住，如果冇熱水嘅時候咧。就可以熄翻佢，因為你儲熱式嘅。如果你越扯就越冇水啦。好，分開個話題啦。幾日終於翻到香港，父母見到佢嘅時候會點啊？好興奮嘅擁抱佢。咦，沖完涼先嚟喊你啦？唔會㗎，即係就咁愛。詩人好深感受到神嘅愛，喺困境裏邊，神聽我禱告，於是佢哋就係去呼求神。今日佢好深體會到神係一個點樣嘅屬性。我哋一齊嚟帶去讀詩篇116篇嘅第5到第6節啊嘛，第5到第6節，我哋一齊嚟讀。耶和華保護主人，我落到基
神嘅屬性好特別嘅，神係有恩惠，後邊係點講啊？以憐憫為懷，中間夾住嗰個係咩啊？公義唔可以分割嘅。但係點解我講公義係審判，神嘅憐憫就係寬恕。可能我曾經落到一個好愚頑嘅地步，我唔知你有冇好深嘅有陣時反省你自己。當你犯一啲錯嘅時候，你回頭睇翻點解我會犯呢個錯？點解我會咁蠢？甚至當你犯呢啲錯嘅時候，可能人會提醒你，但係你會完全嘅嚟到係去覺得眾人皆醉我獨醒，但係原來係眾人皆醒我獨醉。我啱啱臨上機嘅時候收到個消息，我好痛心。呢幾日我都不斷嚟帶入去禱告。一個中學嘅時候喺我教會聚會嘅人，睇住佢大啦，都已經有8、9年嘅時間。我最近先啱知道，佢同一個大佢20年嘅男人發生咗感情，但係呢個男人仲未離婚嘅添，但係一個只係24、25歲嘅女仔。我唔係好明，我仲未好清楚，但我只係知道呢個事實。我知近期佢少咗返教會，教會嘅牧者揾佢盡量去避，所以我教會嘅牧者同我講：牧師要你出馬啦，因為呢個都係嗰陣時你同佢傳福音湊大佢。我聽到之後我哋好心痛，點解會係咁？好可愛，但係點解會中意一個大佢超過20年，但係仲係未離婚嘅？我唔知嗰分仲咧，肯定就係個男人而家仲係喺法律上邊有太太，點可以咁樣做？但係我因為見過好多呢啲咁嘅 case，有陣時好難講，但係結果有啲人就會點啊？就係撞到焦頭爛額，所以好可悲。但係有陣時就喺呢啲咁嘅困境當中，我哋先至會向神嚟帶去呼求。但係神好清楚嘅係記得呢啲罪會帶嚟好大嘅傷痛，但係同樣嘅聖經裏邊好清楚講，他不長久責備，也不永遠懷怒，他沒有按我們的罪過待我們，也沒有照我們的罪孽報應我們。呢度好清楚，今日我哋應該係受住罪嘅刑罰。但羅馬書第5章好清楚講，神就喺你未犯罪之前，已經為我哋成就咗救恩。我哋有冇感動？有陣時好驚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聽得太多神嘅救贖，以致佢成為麻木咗。今日耶和華保護愚頑嘅人，我落到卑微嘅地步去救咗我。呢個拯救包括3方面，我哋一齊嚟讀116篇嘅第8節好嗎？116篇嘅第8節，我哋一齊嚟讀好冇？預備1、2、3。呢度好清楚講到咧，耶和華佢係嚟帶去保護呢啲嘅愚頑，但係我哋攞低微嘅地步去救咗我哋。但係跟住我哋會睇佢點樣嚟帶去拯救我哋啦。我哋一齊嚟帶去讀第8節好嘛？預備1、2、3。主啊，你救我的命免了死亡，救我的眼免了流淚，救我的腳免了跌倒。第一，神嘅拯救係救贖我哋從永遠嘅死亡裏邊得着釋放。如果我哋面對罪嘅審判，我哋係永遠陷喺呢一個嘅刑罰嘅裏邊，同神永遠隔離，係面對永遠嘅死亡。但係今日神救我哋嘅命免了死亡。今日喺我哋人生嘅裏邊，我哋遇到好多嘅壓力，遇到好多嘅衝擊，有陣時我哋會傷心流淚，甚至去到一個嘅地步就係欲哭無淚。但係神佢重視我哋，聖經話佢用皮袋代起我哋嘅眼淚，意思就係神佢會帶領我哋經過呢個嘅流淚谷，引導我哋入到一個泉源之地、快樂嘅境地，救我嘅眼免了流淚。有陣時我哋會走岔路，但係神會用好多方法攔阻，將我哋挽回，叫我哋嘅腳免了跌倒。正正就係因為呢份嘅拯救，呢份嘅愛，話俾大家聽，原來愛就係帶嚟俾我哋最大嘅動力，
叫我哋甘心受約束，係咩意思？我唔知我當中有邊啲人談緊戀愛，我係談緊戀愛，我仲係熱戀當中添。真嘅喎，嗱你唔好諗住結咗婚咧就算數啊！今日我講嗰個男女之間嗰個嘅 talk 咧，都講到2個幾鐘頭，我都講唔完。我舉一個例啊，有陣時我哋追求人就好熱切嘅。我教會有一位做護士嘅，哇好靚女啊，好迷人。佢筆下即係佢腳下有好多唔係腳下，佢有好多裙下之臣。咁終於咧，佢嫁咗俾一個嘅弟兄啦。咁咧，我記得即係結婚幾年之後，我都問佢啊點啊你哋啊咁樣。我開始翻，咁多人追求你，點解你要揀呢個？我真係太令我感動啦，牧師，你知唔知啊？佢嗰種熱切追求真係令到我咧，即係心服㗎。我夜晚黑我要看夜嘅時候，唔係我翻 P 啦，即係放9點零10點鐘咧，佢會喺醫院門口等我，陪我一齊放工，又同我咧去食嘢㗎。如果我 online 嘅時候，咁都係10點零鐘翻工，咁啊其實佢送我翻工唔係最重要咯，但係最感動就係佢會接我放工啊！你知唔知我 online 之後咧放工係幾點鐘啊？係朝頭早6點鐘啊！有陣時見到哇好凍啊，佢瑟縮喺個醫院對面嘅時候喺度等我放工咧，哇真係好唔能夠唔令我感動㗎。佢仲會點啊？同我食完早餐咧送我走，然後先翻工㗎。哇！我真係覺得我都好感動。而家你結咗婚之後，佢點啊？哎呀而家佢信心大咗好多啦。話咩啊？佢話你自己翻去得啦，神會保守你啊！你明唔明啊？今日原來有陣時我哋追求人嗰陣時咧就好熱切，但係結咗婚之後咧就開始慢慢孤單㗎。呢個錯嘅，所以我真係熱戀㗎。我而家愛我嘅妻子咧係比我當年追求嘅更加多，因為經歷過人生一段好多漫長嘅日子，一啲艱苦嘅歲月，你更加體會到佢對你嘅愛。所以你唔好淨係停留喺你得救嗰度啊！你日日都淨係喺諗緊，哇！我以前得救，喂你尋日得救你可能興奮啫，你6年前得救你仲點會有咁大興奮啊？係咪？但係唔好忘記我哋嘅神係每一日俾恩典我哋。當你能夠每一日都經歷到神嘅愛嘅時候，你就唔會斤斤計較，愛成為好大嘅動力。最簡單舉一個例，當你愛一個人嘅時候，你好樂意咧同佢分享。你知唔知我成日都忙，日日都好多嘢做，但係我每做完一樣嘢咧，會打俾我太太嘅，即係同佢傾下，我而家做完啲乜啦咁樣。我今次嚟呢度之前4日前咧，我仲係喺紐西蘭巡迴報道啊，用咗10幾日嘅時間。咁咧翻到去香港之後咧，我話好忙，因為我禮拜6晚先翻到香港，禮拜日就全日要即係講3堂道，跟住有開執事會啦，面對教會可能續約嘅危機啦，因為我哋租領會啊，咁又話未必批俾我哋，我要2手準備，我開會開11點鐘，跟住禮拜1、禮拜2，因為復活節之前咧，我8點鐘已經我住大埔啊，去咗西營盤啲救恩小學裏邊咧嚟有講佈道會啦，即係你諗下我要幾鐘出門口啊？連續幾日，跟住我禮拜3就翻嚟，但係我太太咧禮拜1就去咗日本玩啦，我都冇機會溝通。我而家影咗你哋唔少相㗎，我就點樣咧？就係5月嘅時候，我會同我太太咧有機會大家安靜，即係我會去旅行。於是我就會話俾你聽，嗱，呢個就咁樣，呢個點，呢個點，即係我都會分享翻我啲經歷。我哋會好樂意嘅嚟，但係去自動地去報告行蹤，同你阿媽阿爸話。你去到邊度？你翻嚟打電話俾我聽啊！即係唔打，你唔使錢再計佢，我封鎖你經濟，咁啊好冇癮嘅，你咪打咯。到咗邊打？咁你收線咯，係咪？但係如果你愛你唔同噶嘛，梗係會講落去噶嘛，啱唔啱先啊？係咪？所以嗱，呢個好重要一樣。當你愛嘅時候，你就自然甘心嘅樂意做呢啲嘢。我有一次去日本侍奉。咁樣咧就，如果我上到網嘅話咧，就可以咧用即係一個咩 Viber 定咩咧打 Viber 係嘛？即係我都唔係好識啦，打電話咧即係同我女傾偈。我喺日本3日，但係我主人個屋企嗰個空屋嚟嘅，即係唔係死人嗰啲係空溜溜嘅屋，所以係冇得上網。我每一日夜晚黑都會坐4個地鐵站去到東京。即係最出名嗰個係咩咧？即係
歌舞伎町嗰度係咩咧？新宿東口嗰度咧，大家如果你去日本就知道啦，嗰、嗰個好出名嘅有個好大嘅熒光幕咧，木村拓哉嗰個下邊咧，即係原來喺下邊咧有免費 WiFi 嘅，哇凍到我死啊！我就喺嗰度咧，你帶去上網，跟住咧就 check 晒教會啲 email 覆晒，然後咧就同阿女傾電話。同完阿女傾電話就叫 pass 俾阿仔 ，pass 俾太太傾完，我晚晚就企喺嗰度咧，好鬼凍嘅大佬，咁我就至少45分鐘搞掂晒你傾咗啦，就安安樂樂就再坐翻4個站翻去安然入睡。邊個逼我㗎？冇人逼我嘅，就係因為愛，我愛我嘅屋企人，我好想同佢多啲，即係要關心佢哋，所以我會做呢一樣嘢。所以原來愛係一個最大嘅動力，讓我哋甘心嘅有受約制。作為基督徒，我哋唔可以犯罪，因為罪會令到我哋受傷害，令到無辜嘅人受害，令到神傷心。但係有陣時我哋更加進一步，唔係犯唔犯罪，可能有啲嘢可以做，但我為咗別人嘅緣故，於是我唔去做。有一段較長嘅經文，我哋要嚟帶去睇，就係保羅講我點樣為咗神嘅緣故，我放棄咗我自己應有嘅權利。好，我哋一齊嚟帶去讀呢一段嘅聖經，我哋好快咁讀出嚟，好冇？論到祭偶像之物。保羅話：大家都有呢個知識，呢啲食物咧其實冇乜所謂嘅，影響唔到你。即係食咗嘅時候，坦白講，你又唔死得嘅，唔食咧你都唔死得嘅。喺呢啲嘅偶像係假嘅，某個程度即係封一層啫，係咪先？但係佢話：如果有一日，當我去參與呢啲嘅祭祀，啲人見到我同呢啲人一齊有食呢啲嘅偶像食物，可能我會有軟弱，我就為咗佢嘅緣故而放棄。咁當然有個背景嘅。你就唔好即刻apply落去話，咦我屋企拜完菩薩啲我唔食啊咁樣。如果你佢話你唔好食咯。但係原來嗰陣時啲人係點樣咧？去傾生意咧，就喺啲廟宇嘅祭祀之後咧，就大飲大食，又飲酒，甚至有啲所謂廟裏面嘅女祭司其實係妓女嚟嘅，就係當你飲完酒之後就可以同呢啲人發生關係。保羅話：如果你咁樣去做，參與呢啲係可能你冇同呢啲嘅人發生關係，但係啲人睇見你咁嘅時候，就會唔會質疑緊你，以致你有問題咯？最簡單，最近特首出現咗好多問題，就話佢坐嗰啲嘅有錢佬嘅遊艇由澳門翻香港，跟住又坐飛機又俾人哋坐到暈咯。不過好真，坐一次遊艇冇乜所謂嘅啫嘛，係咪先？但係你就可以成為一個藉口，俾啲人嚟帶去批判你。所以我哋願唔願意為咗神嘅緣故而放棄咧？我成日講自己嘅權利，難道我冇呢個權咩？啱，我哋每人都有為自己嘅權利。但係當你為咗愛嘅時候，可能你就會棄權。腓立比書第2章第5到第8節，好熟嘅，我大家一齊嚟讀呢段經文啊嘛。
嘅時候咧，我哋咧好多時淨係抽咗呢段經文嚟去睇，其實好大嘅危險係錯嘅。就係講到啊，耶穌點做，我哋要點做？你知前面第一句係乜嘢？各人不要單顧自己的事，也要顧別人的事。跟住就係跟住嗰句啦，你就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原來係講我哋為咗別人，我哋要關心別人，就好似耶穌咁樣。跟住用耶穌嘅乜嘢比喻啊？就係耶穌甘心樂意放棄自己嘅權利。好啦，如果我哋嚟到睇嘅時候，耶穌本來就係神，但係佢願意成為人。記唔記得我琴日講過，佢係完全冇受拘禁嘅，但係佢成為人嘅時候，成為一個受拘禁喺某一個空間裏邊嘅人。好，但係耶穌降生絕對唔係活喺一個嘅皇室裏邊，或者大富之家。佢成為人係成為一個奴僕喎，啱唔啱？當佢成為一個奴僕之後，佢生長喺貧窮嘅家庭裏邊，然後跟住佢仲點啊？佢成為奴僕嘅身份，耶穌基督親身示範，為門徒嚟帶入去洗腳，係咪？喂，唔係淨係呢一樣。我最深感受就係耶穌醫治一個盲眼嘅乞兒，呢個乞兒叫巴底馬。呢個乞兒聽見耶穌經過，大聲呼叫：夫子啊，救我！啲人咪即刻鬧乞兒，你收聲啦，講咁多嘢。但係耶穌即刻停低，叫啲人唔好鬧佢。跟住耶穌走到去佢嘅面前，講咗一個好普通嘅説話，但係好觸動我。耶穌問呢個乞兒話：我可以為你做啲咩？佢對住一個完全冇地位一個乞兒，耶穌只係僕人咁同佢講：我可以為你做啲咩？喂，呢個咪就係謙卑，甘心樂意嘅服侍咯。佢成為奴僕嘅樣式，但係仲慘。後尾我為我哋死嘅時候咧，佢死到最衰嗰種死法。喂，羅馬唔係淨係釘十字架咁慘嘅，但係羅馬有兩種刑罰好恐怖。一種咧就係釘十字架，因為要慢慢流血而死。只有最大嘅罪人咧，先至要釘十字架嘅啫。耶穌寫十字架上面，但係當然請你唔好忘記，呢個唔係就咁停咗落嚟。星期日係復活節，耶穌從死裏邊嚟到復活，被升為至高。但係因為佢付出咗呢個咁嘅代價，佢得咗更大榮耀。歷世歷代有幾多基督徒每個主日嘅時候，甚至禮拜五、禮拜六嘅時候嚟到歌頌讚美神，有邊一個人可以好似主耶穌咁樣，俾咁多人嚟到稱讚嘅？而萬物都要稱佢為主，佢就係要將榮耀歸翻俾神。你睇唔睇到？耶穌基督為咗愛我哋而甘心樂意棄權，放棄咗佢嘅權利，好似損失，但係最終佢得着更大嘅提升。但請你記住呢段經文個背景係咩啊？各人不要單顧自己嘅事，也要顧別人嘅事。所以呢度好重要。時間問題我哋唔嚟得去詳細講，但係我哋願唔願意為咗別人而放棄自己啲權利咧？可能呢樣嘢係啱嘅。最簡單舉個例，我對上侍奉嘅教會咧係點樣咧？就係喺太子道地鐵站出嘅，有一部分要會友就住喺咩咧？上海街。咁咧，即係嗰類嘅地方，我唔可以去探訪佢哋嘅，因為點解咧？嗰啲嘅樓梯有啲光管招牌。有啊，小紅啊、小桃啊咁樣，而家連呢啲名都冇啊，淨係打幾支光管出嚟嘅啫。可能佢住4樓，但係原來2樓咧又會經過嗰啲嘅架步一樓鳳。如果我上去探訪嘅時候，好容易俾人哋誤會，哇！哇，做乜佢走去嗰啲地方啊？你知傳福音啲人冇傳得咁快噶嘛？但係呢啲嘢傳得好快，所以我就會點樣咧？我一定唔會上去。如果真係有咩事嘅時候，唔該你嚟啊！我約你喺麥當勞。喺大家樂見面 ，open to all。我教會有個原則就係唔會單獨去一個異性嘅屋企，唔係驚自己把持唔住，即係一次冇理由把持唔住係咪？但係最大問題係費事引起人哋飛短流長。你係為咗別人嘅緣故，某啲嘢你要放下呢個嘅權利，咁你係咪好慘咧？又唔係喎，為咗神嘅緣故，你樂意咯。我再舉一個例，大家就會明。
好多年之前，有一晚咧，我竟然好早翻屋企，因為我平時11點鐘都翻屋企，嗰晚8點搭10就翻到屋企。我聽人講，喂，難得你翻嚟喎，咁早，不如過睇戲啊咁樣。喺我屋企嘅對面咧，就好似而家呢度咧，行去另外個宿舍咁近嘅啫，即係嗰條馬路嘅啫。咁咧喺大埔有間叫星輝戲院，咁咧呢間嘅戲院咧，咁咧我話做咩戲啊？嗰陣時嗰套戲大家可能會記得啦，就係梁家輝啱啱轉做諧角，就係黑玫瑰與黑玫瑰。咁咧笑戲嚟嘅，咁我睇到話，咦，就係嗰套戲咯，好睇啊，人哋幾好笑喎。咁我話好啦，我去嗰度睇啦。有咩問題啊？嗰套戲冇問題嘅。我話係啊，嗰套戲係冇問題，不過間戲院有問題。一間戲院平時不嬲都係做3級戲，但係偶然就換一套正經嘅戲出嚟。但係如果我哋睇9點半咧，佢熄晒燈㗎啦喎，仲有嗰可能係最後嗰日，跟住佢就會換咗上面個 poster 㗎啦嘛，係咪？我睇完戲，我出嚟搭住你嗰頭，係咁笑嘅時候，對面馬路啱有會友經過，一望見，咦？點解牧師同師母喺嗰間戲院走出嚟嘅？跟住就問我做咩戲啊？哇！鹹濕老公淫賤妻，係嘛？哇！咁嘅時候，佢點諗我哋啊？哇！諗唔到牧師竟然睇呢啲戲喎。佢走埋嚟問我都還好啊，我會同佢講唔係啊，係黑玫瑰與黑玫瑰。係啲會友一定唔會走嚟問你噶嘛，但係就會喺背後唱你噶啦嘛。所以就為咗免得別人嘅誤會，於是點啊？喂，睇戲冇問題㗎，你可以放棄㗎，係咪？但係我唔會去爭拗，我嘅知識可以同你講，呢套電影冇問題嘅。我對得神住神係無所不知，佢知道我睇呢套戲係冇問題嘅。但我為咗一啲所謂軟弱嘅人，我就願意甘心樂意放棄權利，唔會覺得痛苦咯。正如一個父母，爸爸做嘢做得好辛苦，翻到屋企，但係可能佢住嘅地方就係好細，得400零尺，仔女要考試，佢又要讀書啦。但係老豆翻到嚟好攰，想睇下電視，但係一開咗個電視機嘅時候，個細蚊仔咧就冇心機啊，望佢。爸爸可以好理直啲咁同佢講：你讀書呀，讀書啦你，睇咩啊？爸爸做嘢做得咁辛苦，休息下。relax 下唔得咩？我嘅權利，電視機我買，電費我俾，讀書。咁細蚊仔咪讀咯，但係咁樣嘈嘅時候，爸爸可能繼續鬧佢，係咪？爸爸可能冇錯，但係如果愛惜兒女嘅父親就會點樣咧？係因為你軟弱，當我開着嘅時候，你就會點樣咧？你就會睇，算啦，我唔睇咯，熄咗佢。或者如果我錄影機錄住佢先，咁等你瞓咗覺或者幫瞓咗嘅時候，我先去睇咯，係咪？所以為咗愛，你就會甘心將你呢個權利，你帶佢擺低。正如保羅，我哋唔詳細睇呢啲經文啦，佢自己講到佢有自由去選擇。我出嚟侍奉嘅時候，你去供養我係應該嘅，但係後尾因為一啲嘅人嘅批評，保羅就話咩咧？我放棄。所以保羅有一段時間係織帳棚嘅，佢要自己揾錢嚟帶去養生，而放棄咗佢嘅權利。但係好特別，如果你留意嘅時候，佢又喺腓立比教會啦，啲人嚟到供應保羅嗰個嘅需要，知道保羅有困難，於是供應佢嘅時候，佢就照去，佢照接納嘅喎。點解佢拒絕哥林多教會對佢嘅供應？但佢又接受腓立比教會嗰個幫助咧，個原則喺邊啊？就係如果你呢班人批評我呢個行動引致到你哋嘅誤會嘅時候，我寧願放棄。但佢知道腓立比教會對佢係好尊重、好愛佢，於是佢就接受。所以我哋應該有一個好重要嘅原則，我哋一齊嚟讀啦。哥林多前書第9章嘅23節同埋第10章嘅31節，我哋一齊嚟讀。所以呢度我哋要好清楚要知道，
今日如果我經歷到神嘅拯救，每日經歷緊神嘅祝福，我願唔願意唔單單唔犯罪，因為犯罪係對我哋有損失係咪？但係我更加積極，可能有啲嘢好嘅，但係為咗愛，我願意放棄。最簡單舉個例，我而家放緊自己假了，大家當中。你知唔知我今年1月嘅時候，俾我教會 cut 咗35日嘅 working holiday， 因為我節假積得太多，35日。但係佢哋話：喂，牧師你應該要清假，但我真係清唔到喎。我為咗要服侍弟兄姊妹先清唔到啫嘛。我 cut 咗你35日教喎，但係我算咯，因為我自己你話阿挑都好咯，獎賞嚟自神，你 cut 咗我，神你保安俾我 ，OK？ 我今朝好開心啊！你點解咧？我寫完咗一篇講章，呢篇講章係5月第一個禮拜寫嘅，即係講嘅5月5號同埋6號篇講章。我今日未人試過戴太陽眼鏡寫講章。我喺你 group discussion 嘅時候，我出咗去，哇！用陽光曬喺我背脊嗰度，咁然後咧我就坐喺出邊嗰個嚟帶去做嘢。我係琴晚黑前2日都已經睇書，我已經做緊我教會嘅嘢，但我已經放緊自己假嘅。我甚至俾人哋 cut 咗我假，但我都仍然甘心樂意，因為我唔係服侍班執事，我係服侍弟兄姊妹，我向神嚟好交代，我唔會去斤斤計較，因為唔係我偉大，係因為我每日都經歷神好多嘅祝福。最簡單舉個例，我都冇諗過嘅，我去紐西蘭，即係佢講道，我買經濟客位，但我冇俾任何壓力。係 upgrade 咗我上去 business， 點知我今次嚟啫嘛，過2個禮拜之後，我啱嚟英國嘅時候，又同我講啊，我哋好開心啊，你繼續嚟帶入去支持我哋，又 upgrade 咗我上去 business 喎，哇，真係幾正啊！你諗下，哇，呢啲恩典嚟㗎，我會覺得，我真係覺得不配，於是我又更加覺得。神，我真係要委身俾你。我特別好中意喺飛機嗰度祈禱嘅，因為我覺得快好多神會收到。因為好高啊，大佬，係啊，因為快好多，所以我係好中意喺飛機裏邊祈禱，同埋祈禱會瞓咗嘅。OK， 好。咁所以你留意到原來你經歷愛嘅時候，你係會唔同咯。最後，請你要搞清楚。有陣時我哋會諗，咁即係點啊？呢個咁樣做，嗰個又咁做，咁你點啊啫？有咩原則咧？大家有冇聽過個古仔？有一個爸爸同埋個細蚊仔拖住隻駱駝嚟帶去入城。點不知當佢行嘅時候，有人同我講：哇，搞錯咁蠢嘅啲父子，有隻駱駝喺度，兩個人一齊行嘅，梗係俾個仔坐駱駝啦嘛。咁於是個老豆聽到話：啊，係喎係喎係喎，哇真係咁蠢嘅，個仔騎駱駝，點解行到冇幾耐？有個人見到話：呢個咩世界啊？後生細仔就騎駱駝，個老豆就喺度你都係去行路，唉不知所謂。呢啲真係冇大冇細。我哋諗落係喎咁辛苦，咁你係我行個仔嚟㗎，去咩咧？你都係去坐駱駝啦。阿仔落嚟。咁於是咧，個老豆上咗去啦，跟住行咗冇幾耐，有人話：我呢樣都唔係蠢，駱駝咁夠力，有咩理由？個細蚊仔喺度行，個老豆坐喺度，兩個坐上去咪得咯？係喎，一齊上埋嚟。咁跟住行冇幾耐嘅時候，有個好愛護動物協會人就話：哇，兩個人一齊騎一隻駱駝，好虐待嗰隻駱駝喎。於是兩個人就落開嚟就孭住隻駱駝嚟行啦。大家明唔明我講啲咩啊？有陣時好多人都俾你有好多批判嘅，你明唔明啊？你聽得呢個講，可能嗰個就話你唔妥；你聽得嗰個講嘅時候，呢個就話你唔得。咁我哋嘅立場係點啊？咁我基督徒咪好陰功咯？喂，呢啲人又話唔好，嗰樣又唔好嘅時候，咁我咩都唔使做啦，係咪先？但係你要搞清楚，我哋絕對唔係為咗要奉承人、委曲求全。我哋要知道乜嘢係絕對，乜嘢係相對。好清晰嘅，如果呢一樣嘢我做出嚟嘅時候係影響咗別人對我哋
信仰嘅睇法，我寧願放棄唔做。我喺我哋討論嘅問題裏面已經 set 咗呢一啲。最簡單舉一個例，一個談戀愛嘅男女，當我哋去旅行嘅時候，哎呀，為咗慳錢，我哋住同埋一間房啦，報旅行團嘅時候，我個人你話我估到都好啦，我唔贊成呢樣嘢。係咪你唔會犯錯嘅？但係你陷喺一個誘惑裏邊，甚至你可唔可以同人哋講我哋未結婚？人哋點睇你咧？我都會帶隊去旅行。只要你報團嘅話，我哋未結婚，我哋要分開兩個房瞓咧，佢自然會同你哋帶分房㗎啦。唔好用咁多藉口。但係有時我就用呢啲嘅嘢，可能陷自己喺不義嘅裏邊。所以你留意到耶穌基督佢自己講，佢心裏邊柔和謙卑係咪？但係唔好忘記，耶穌有啲嘢咧，佢係有自己嘅原則嘅。喺聖經裏邊嚟到去記載到咧，有一日耶穌喺安息日裏邊嘅時候，佢見到一個人病咗，佢嘅手嚟到去即係枯乾咗。耶穌特登喺安息日嗰度嚟到醫好佢。耶穌用挑戰呢班法利賽人，安息日治病得唔得？好親親，你記住喎，嗰個人唔係啃親骨就嚟要死，冇人醫到嘅，耶穌要救佢，係咪？又或者唔係呢個人已經死咗，耶穌唔能夠唔救佢，因為咧細路死成日都可以救佢啦，係咪先？呢個人係患咗長期病同埋唔死得嘅，係冇需要一定喺安息日裏邊嚟有醫病，係咪先？但係耶穌特登喺安息日裏邊嚟有醫病，就係要去教導呢班法利賽人，去挑戰呢班法利賽人。呢班法利賽人太死守律法，於是點樣啊？耶穌就嚟帶去醫治佢。但係引嚟嘅就係呢班人對佢不滿，係咪？但係耶穌唔會因為呢啲人嘅不滿而放棄咗佢嘅原則。所以當我哋面對一啲絕對嘅真理，有啲信仰好重要嘅事情，我哋可以企得好硬，我哋唔介意繼續堅持，甚至某個程度會令到呢啲人跌倒。唔好忘記耶穌同嗰啲嘅妓女，同嗰啲稅吏一齊嚟到食飯嘅時候，係俾人哋指責嘅。點解同呢啲人喺埋一齊啊？但係耶穌就話：去同佢分享信仰。所以今日我哋要好小心，求神你有幫助我哋。喺最後結論嘅時候，好中意一張嘅書籤，呢張書籤咧夾咗一本聖經裏邊，係一個嘅禱告嚟。主要求你賜我靈識，接受一啲唔能夠改變嘅事物，但係都求你賜我勇氣去改變嗰啲可以改變嘅嘢。但係第三個禱告好重要，俾我有智慧去分辨邊啲係我接受嘅嘢，係邊啲嘢唔可以嚟到改變，以致我有呢個嘅分別。所以請你記住，今日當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我哋絕對可以再犯罪，罪會帶嚟我哋一個好大嘅傷害，無辜嘅人受害，神係傷心。所以我哋已經得着主嘅拯救，我哋被稱為義。但係我哋每一日都經歷緊神嘅恩典，正正因為神嘅恩典，於是我哋甘心樂意，唔單單唔去犯罪，更加可以為咗別人嘅緣故，我放棄一啲應有嘅權利。你做嘅時候，呢個你權利，但係我諗翻我哋嘅主都放棄咗佢自己嘅權利，拯救我哋，係咪？點我哋唔可以用愛嚟帶去甘心受呢個束縛呢？所以求神嚟到幫助我哋，作為基督徒唔係好苦澀，但係當我哋知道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處。凡事都可行，但我所做嘅要去榮耀神，為咗福音嘅緣故，我哋願意咁做。所以求神你有幫助我哋喺我哋嘅學校，喺我哋嘅生活裏邊有好嘅見證。聽晚就會同大家分享，咁點樣先有呢個生命唔去苦澀咧？呢個就係聽晚同大家嚟帶去分享。好，我一齊嚟帶去低頭去禱告嗎？天揾求你自己親自嘅嚟帶去幫助我哋能夠識點樣嚟帶去經歷你嘅愛，以致我哋生命有轉變。神求你嚟帶去祝福我哋，讓我哋願意甘心放下自己嘅權利，成為更多人嘅幫助同埋祝福。
正如你自己放下咗你自己嘅權利，你甘心為人，且死喺十字架上面，以致我哋能夠得著呢個拯救，幫助我哋能夠因為愛嘅緣故，我哋擺低自己，讓我哋嘅生命成為更多人嘅祝福。祈禱啦，主得勝嘅名，阿門。